啲嘛，就算買幾環先得喎，有時要。白蛋白你食咗好唔好啊？覺得？一年啊2年幾年啊，啲白蛋白啊，一賣500、600蚊買嘅。嗱，佢350蚊咧，佢就兩盒嚇，350蚊就兩盒。六盒啊！六盒啊！佢真係好好嘅呢個白蛋白，好好。特別係面面熱熱低低嘅，經常感毛嘅，經常咧，咁呢啲朋友仔咧，你連續飲，你問下呢個阿叔幾耐冇飲過嘅？你睇睇嗱，你問下呢個阿梁生佢食咗幾次？我都唔知食幾多次，反正係食白蛋白已經係飲有2年嘅啦。有冇飲過啊？有冇冇過啊？咁你如果唔飲白蛋白，我仲做得嘢，我日日都搬磚嘅。咁你之前冇唔食白蛋白嘅，啱你要骨翻嚟，我6、7千蚊買部按摩椅啊！你家我唔使用我部按摩椅咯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咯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因為咧佢唔貴嘅，佢幾蚊一支嘅啫。我哋調理完之後咧就唔使成日食嘅啦，哥哥。我晚晚都飲支嘅我。你唔使成日食嘅啦，如果你身體好嘅，你日探日或者偶爾食一下，差唔多嘅時候再食就得噶啦。等10日多啲腰骨游水赤嘅呢，我試過聽過啦。唔怕嘅咧，你食嘅話你要食安糖啊嘛，你朝頭早食6粒安糖，晚上食6粒安糖，你食佢4、5個月咧你就唔怕噶啦。反正你啲魚肝有白蛋白，我晚晚都食嘅。咁你魚油肯定好噶，呢個魚油。不過好有功效喎，我之前啲血脂好高嘅喎，一驗起翻上嚟，處處要送檢先至出得到健康證嘅。咁咪依家食咗啲魚肝油同埋嗰啲白蛋白，又冇事嘅喎，一出就出到咯喎。你食嘅係魚油，唔係魚肝油啊！你白蛋白嘅有冇優惠價啲嘛？就算買幾環先得喎，有時要。白蛋白你食咗好唔好啊？覺得？一年啊2年幾年啊，啲白蛋白啊，一賣500、600蚊買嘅。嗱，佢350蚊咧，佢就兩盒嚇，350蚊就兩盒。六盒啊！六盒啊！佢真係好好嘅呢個白蛋白，好好。特別係面面熱熱低低嘅，經常感毛嘅，經常咧，咁呢啲朋友仔咧，你連續飲，你問下呢個阿叔幾耐冇飲過嘅？你睇睇嗱，你問下呢個阿梁生佢食咗幾次？我都唔知食幾多次，反正係食白蛋白已經係飲有2年嘅啦。有冇飲過啊？有冇冇過啊？咁你如果唔飲白蛋白，我仲做得嘢，我日日都搬磚嘅。咁你之前冇唔食白蛋白嘅，啱你要骨翻嚟，我6、7千蚊買部按摩椅啊！你家我唔使用我部按摩椅咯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咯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因為咧佢唔貴嘅，佢幾蚊一支嘅啫。我哋調理完之後咧就唔使成日食嘅啦，哥哥。我晚晚都飲支嘅我。你唔使成日食嘅啦，如果你身體好嘅，你日探日或者偶爾食一下，差唔多嘅時候再食就得噶啦。等10日多啲腰骨游水赤嘅呢，我試過聽過啦。唔怕嘅咧，你食嘅話你要食安糖啊嘛，你朝頭早食6粒安糖，晚上食6粒安糖，你食佢4、5個月咧你就唔怕噶啦。反正你啲魚肝有白蛋白，我晚晚都食嘅。咁你魚油肯定好噶，呢個魚油。不過好有功效喎，我之前啲血脂好高嘅喎，一驗起翻上嚟，處處要送檢先至出得到健康證嘅。咁咪依家食咗啲魚肝油同埋嗰啲白蛋白，又冇事嘅喎，一出就出到咯喎。你食嘅係魚油，唔係魚肝油啊！你白蛋白嘅有冇優惠價啲嘛？就算買幾環先得喎，有時要。白蛋白你食咗好唔好啊？覺得？一年啊2年幾年啊，啲白蛋白啊，一賣500、600蚊買嘅。嗱，佢